我幫你拍咗手未？拍咗。又翻到嚟上一集嘅 D9日啦，歡迎大家，歡迎大家又翻到嚟呢個熟悉嘅畫面。冇撚錯。哇！我係咪唔好講粗口啊？咦，呢排講得粗口有啲多咗添。我都冇講過。唉，sorry，唔好意思，係個呢排粗鄙咗少少。感謝。三得利負196無糖7% 檸檬，我好似第一次飲咗呢個，因為係 OK，啱啱晨飯。我好似見過呢個樣咯。飲杯先啦，飲杯先。我覺得好飲嘅。檸檬水咯。咩啊？檸檬水咯。係啊。生活大給你檸檬水。係啊。仲要係唔甜咯，其他如果七仔買嘅話呢，而家係冇無糖呢隻，得有糖5% 強檸檬呢，就好甜嘅。唔係可能佢感覺係真係檸檬水對我嚟講，但係我唔係好喜歡檸檬太重嘅味道。哦，即係你講呢類生果呢，我會喜歡橙同埋西柚都勉強嘅。橙酒唔係佢有出橙㗎，但係唔係間間 OK，有係今季限定。我喺早排喺日本係咁飲嗰隻橙味，咁咪唔 OK 咯？係唔 OK 了。好咁OK 啦，我覺得還好啦。呢隻即係間唔中可以攞或者攞嚟溝咯，溝啲濃味嘅嘢溝少少咯。我即係嗰啲咩加兩 shot 嗰啲啊嘛。係咯。好，咁講完個酒啦，咁呢，喺呢個開始之前呢，開始今日主題之前呢，想問下你何時一夜白髮呢？冇計啦，我早排去完日本，因為自己一個人去日本太過孤獨，太過抑鬱，搞到早生花髮，一夜白頭，然後晚晚就係新歌落去冇新歌，淨係晚晚落 Family Mart 新歌咯，都係嗰個新嘅，所以都係有我嘅。OK。跟住之後晚晚落 Family Mart 買酒，跟住因為我咁啱住嗰間酒店有製冰機，跟住咪係咁飲酒。即係製冰工場嚟嘅。製冰工場。俾翻隻唔好踩我隻手啊！不過嗰個咪冰。OK。咁跟住之後咪晚晚係咁三四罐懟落去咯。咁咪舉杯邀明月，對影成三人咯，冇咁孤獨啲啊嘛。咁跟住個頭就白埋啦。白埋啦。OK。咁早排嘅事啫，日本係有咩奇遇呢？我想問下。我今次反而其實都冇特登去 plan 行程，都係為咗純粹放鬆下，準備翻學嘅心情嘅啫。咁所以對我嚟講呢，都係酒精類多嘅。OK。係啊，咁你知，喂，香港其實好少會話咩朝頭早就飲酒噶嘛，即係都有，但係你相對12點啦，唔係講緊朝頭早7、8點嗰啲呢。太唔健康啦！我嗰陣時喺居酒屋，即係經過幾多啲居酒屋嗰啲食客呢，朝頭早已經飲緊啤酒噶啦。好似係正常嘅，即係嗰啲佢哋係慣，係啦，佢係慣咗咯。雖然我有一日我都試過係咁嘅。覺得點啊？就係食拉麵，跟住然之後，咁我覺得食拉麵好似配酒，好似開心好多嘛。但唔係食拉麵唔係配冰水嘅啫咩？啲人都係烏龍茶，你五郎係飲烏龍茶嘅啫嘛。佢好似又冇乜點樣飲酒。佢係冇飲酒。係咯。佢揸車噶嘛，因為揸車都係飲酒嘅。喺呢個時候落翻句嘢啊！飲酒唔建議揸車。係啊。係啊。咁我都唔建議人做呢樣嘢嘅。係。呼籲唔好做呢樣嘢。OK。咁你去到你既然每日都有呢個酒精嘅攝取啊，咁有咩體驗呢？就除咗即係有冇醉酒嘅經驗呢？醉酒其實有一次嘅，同我另外中學同學一齊去另外嗰個 friend 嗰度飲嘅。係。去做 bartender 喺間酒店入邊度做。咪先，你講係日本嘅？唔係香港，唔
你講我日本有冇飲？日本先啊，你日本先啊。反而如果你話喺日本飲醉酒，咪今次冇啊，我哋上次咪有咯。哦，因為嗱唔係咁，你一條友飲嘅話咧，個相對節制到啲啲啊嘛，即係唔需要焗飲啊嘛，劈兩家， OK，唔使咁啊嘛，好多時都係攰就瞓啦。係啦。咁我今次其實都係可能行咗一個地方買咗堆嘢，咁跟住之後就可能翻酒店擺低唞一唞，咁嗰陣時我又買一罐嚟飲咯。哦，咁呢啲好輕騎，即係啊係解渴嘅啫。解渴，新津解渴，日本好熱。咁你既然你講得飲上次旅行飲酒嘅經驗，不如我哋就分享分享下啦。大家嘅飲酒或係啊者飲醉酒嘅經驗啦。咁我哋就由嗰一次去切入咯。好啊，嗰次票選最嚴重嘅飲酒經驗就應該係我啦，係嘛？係我嗰次喺天草嘅冇錯。經歷啦。嗰次嘅經歷呢係我哋唔知頭幾集呢九日有冇講過啦，就係唔係淨係講咗，我哋淨係有講到行山咯行山啫，但係就冇講我哋喺上天草點樣飲醉咁我哋講酒法。翻嗰次個行程先。我哋首先係喺長期先嘅，長期就係爬山經歷，跟住我哋之後嗰3日呢，就喺即係紅本嗰邊上天草嘅。咁上天草呢，就係一個好無憂無慮對住個係海，啦湖啦定唔知海啦，海嚟嘅海嚟。海嚟嘅海對住海啊！佢啲villa 嚟嘅度假屋，咁好 chill 好 chill，即係方圓10里我哋要行半個鐘先有一間餐廳嗰啲嚟嘅。咁跟住呢，行咗嗰個地區行咗9個字先買到啲去咗七仔買啲嘢食嘢飲啦。咁我哋又咁啱見到附近有一間係鄉下嘅賣酒鋪啊嘛。係啊，佢第一日嚟噶嘛，好似第一日嚟嘅。第一日我哋夜晚過去啊嘛，第二日晏晝就買好多，買咗好多買定啲嘢食，跟住然之後就再買埋酒。係啦，咁好似買咗3-4支清酒，即係大支嘅燒酒、清酒，跟住山楂酒，跟住仲唔知乜嘢嘢，唔知咩嘅咩香蕉酒啦，係係啦，啊。咁但係其實就真係幾平下嘅。係啦，跟住又好多，跟住買咁啱去咗七仔，又見到好多梳打水梳打水，咁你冇理由淨係飲係啊。齋啲咁樣噶嘛？咁跟住之後，我哋仲有買一啲三得利出嘅果酒，有咩？有我就記得嗰陣係有咩奇異果溝唔知乜嘢嘢，跟住好似仲有土啊諸如此類，仲有3-4罐呢啲㗎。我就係記得嗰陣係死啦啱啊！有啲咩酒啊？我都唔記得咗添。仲有支翠未飲晒嘅半支，佢係喺長期帶過去嘅，係啊。仲有買啲 whisky 啦，我有影低，你繼續講住先有。whisky 啦，仲有我唔記得買啲好奇怪嘢嘅。我就係記得山楂酒咯，山楂酒係最好飲嗰個嚟嘅。山楂就係攞嚟救翻啲奇怪酒噶嘛。係我記得頭先想講咩係我哋仲有幾支奧洛密斯嘅，我連奧洛密斯都溝埋落去。其實點解要咁樣溝呢？點樣咁樣？即係其實係第二日，即係其實係住3日2夜嘅啫。咁我去到只係得翻，即係計埋嗰啲check in check out 呢，前後冇咗1日㗎啦。其實2日2夜。咁如果但係我哋又買得太多咯喎，就費事攞翻去。咁因為嗰度呢，就咁搭翻車出福岡咧，都6個鐘嘛，好似係。冇啊，好似有4個零鐘啫嘛。差唔多啦，我哋當5個鐘啦，攞中間位。因為佢上天草過翻去，因為佢係做紅本好似2個零鐘，咁咪紅本上翻福岡都係2個零鐘內啫嘛。咁好似係，咁總之就4-5個鐘啦。咁跟住呢，咁長路跋涉嗰啲1個鐘先得一架巴士出翻紅本嘅。咁跟住呢，然後入邊全部都係玻璃樽又咁係啦。重。咁我哋就不如我哋前一晚，劈好似由晒佢7點開始飲噶嘛。前一晚係冇前一晚冇嘢冇飯食㗎，我記得係。係啊，我哋求其喺個費事行翻去嗰間便利店，咁咁啱行10分鐘到咧，就有嗰啲即食飯盒即機啊，撳機係啦。啦。跟住買啲咁啊，好似甚至7點先，已經開始6-7點開始飲㗎啦，已經係。我記得冇咁早嘅，冇咁唔知早總之食少少嘢，跟住然之後，我記得都有少少晏㗎，唔記得8、9、10咁上下嘅。8點啦，我唔記得咗。大概啦。咁我哋其實總共咧就有
唔係兩支燒酒，一支細嘅燒酒，半支脆，一支山楂酒，麒麟喎原來。跟住然之後三得利嘅 whisky 仔，香蕉就一支 full size 嘅香蕉仔，香蕉酒好似冇飲晒嘅，有冇半支咩半支啊？有冇半啖咋？OK，咁咧咁跟住，因為係完全係咁但係香蕉精油嗰種味。咁但係咧，我哋梳打水係接近有12支噶嘛，好似類似啊，仲要好似有2-3支大嘅，跟住有好多支細係啦，嘅。咁諗住清晒佢。跟住咧，我哋就開始飲啦，跟住又話咩要咁我打一副麻雀仔過去，但係打咗2-3鋪，發覺係唔係咁好。因為打麻雀燒酒燒得耐。係啦，咁跟住我哋就射龍門啊嘛。唔係開頭係玩13張先嘅，然之後唔識就話冇人識玩咁滯。唔係我有教，跟住然之後，但係我哋都發覺你13張你可能要諗嘅時間比較多。同埋係啦，同埋你可能一鋪三賭入邊，其實你最可能係加一減一嘅啫嘛，即係飲一啖或者睇邊個飲一啖嘅啫嘛，咁就發覺喂都係唔得，唔夠快，就直接用最快速嘅射龍門，仲要可以買射出邊射入邊中柱咁樣，咁就好似飲到4-5點咁上下。但其實我哋嗰一日咧10點要 check out 嘅，我記得。係啦，咁跟住咧，我係力戰到最後一個嚟嘅。其實真係爭好少時間，爭好少咪，即係但係起碼即係收尾嗰個啦，咁即係收尾。跟住之後，好似我係完全冇休息過，然後咧成套走成8點8，跟住然之後咁就講咗話8點鐘要執嘢啊嗰扎嘢。咁我之前嗰一日咧，我哋去咗 Family Mart 度買嘢食噶嘛，買咗一大堆七仔，跟住之後買咗一大堆嘢食，咁我就已經一早咧就整好晒啲嘢食俾佢哋啦，整埋個湯俾佢哋飲啦。跟住咧呢條友咧就我起身嗰下，我咁樣趌起身 feel 到已經有種個胃嘅不適感。佢唔係胃痛嚟嘅，你 feel 到反胃咯，即係你飲到好撚味道話，我又話唔講粗口，飲到好醉嗰陣時。嗱，但唔係嘅味道嘅，都仲係嗰種咧我準備醉嘅感覺啦。係啊，但係其實你呢種你 feel 到個胃翻滾霸嗰種咧，係啊，你係已經 feel 其實已經係去到就嚟到訂㗎啦。係，但係咧跟住我係本身乜事都冇啦，咁咪行兩下，跟住我記得你好 chill 啊，喺對住海喺出邊對住海食㗎嘛。係啊。跟住哇好，跟住佢頭我好似冇乜點揈嘅個人係，但係覺得哇好。跟住然之後我哋話飲個熱湯先啦，跟住就俾咗個哇就開始嘔啦。係啊，所有嘢係啊，但係佢嘔喺咩污染海洋咧？唔係，一開頭係入咗廁所先嘅，入咗廁所之後咧，我喺你唔係都有起係咪聽話成個心路歷程啊？入咗廁所對住個屎坑嘔咗1-2次先嘅。跟住咧，哇！跟住行下，哇，好攰，好唔舒服。跟住行翻出廳，跟住咧，我見你哋出邊有嘢食，我諗住可能食少少嘢又撳翻落去啦。食咗2嚿，即刻就係對翻住個海，咁嘔翻出嚟。認真喎！你成日飲醉咗都咁樣周圍噴嘢㗎啦。上次係啷口啫。冇啦，邊個知啊？攞翻唔係你冇拍片喎，你係我哋拍到跑步啫嘛。係啊，我自己去笑騎騎行嚟行去啫嘛嗰次。又喺度周圍噴水咯。啷口呢個字，講翻個天草先，跟住咧，跟住就開始嘔啦。跟住嗰陣咧係最抵死係咩？10點鐘 check out，嗰個地區第一班嘅巴士係12點鐘先有嘅，好似係。好似個零2個鐘。係啊，起碼我喺嗰條路要等2個鐘啊。跟住咧，你都嘔咗2個鐘。我 keep 住咧keep 住散步啦，行嚟行去，跟住一路行咧，好似嗰啲咧，你有冇睇過童話故事咧？不定喺度踱步。唔係童話故事，你去入個森林呢度 keep 住擺石仔噶嘛。係啊。我就 keep 住嘔咯，我就嘔嗰個成條路有坑渠嘅地方就有我嘅嘔吐。跟住咧個 friend 就話：哇，你好恐怖喎！唔係恐怖呢句嘢咧，係我到我真係上咗車之後啦。咁我諗住上車前好似平靜咗。唔係你漏咗你嘅可樂啊嘛。係可樂家傳秘方就係飲可樂係可以即刻清翻啲酒。哇！一飲落去又會嘔多次，嘔到咁上下真係冇嘔啦。我記得你好似係出咗去冇幾耐就同我哋講呢個偏方，但係你行去買呢個偏方嘅時候，經歷嗰間嗰個 feel 到係旅館嗰個咧，哇！嗰個真係 Outlast，嗰個 Outlast 又或者係一睇就知道係
柯南喺入邊嗰啲咧，係啊一入去住咧就會有命案嗰啲嚟啊！嗰啲太恐怖啦！嗰個所以我行完我即刻跑，我見我基本上我去完嗰度急步行翻嚟嘅，一定好係。似係啊，跟住咧飲完我嘔，跟住飲完可樂添啦，嘔啦。再勁再爆係啦，嘔嘔到咁啦，上下咧，我就開始飲，即係你哋俾咗支水我啦好。似係飲啩？完啖水，我開始咧淨係嘔到啲水出嚟啦，乜嘢都嘔唔到啦。跟住，係啊，跟住咧到真係搭巴士，嘔到搭完巴咁上下啦，嘔到士，咁上下，跟住啊，仲有2個字就有車啦。咁我好似平復咗啦。跟住咧有車上到跟住你哋最好笑咧，因為我哋係有買咗嗰啲膠袋嘅嘛，因為我話咩係啊日本冇位即，刻跟住每人一個袋，好好笑嘅。我哋5個人去，每人一個袋袋住先，接晒喺個係啊衫袋，隨時我嘔就拎出嚟啊嘛。跟住咧去到咁上下尾嗰轉啦，即係落車臨落車嘅喎前大概一個站啦，我就開始哇，因為嗰係山路嚟嘅，蹬嘅，哇你知蹬完之後，哇更加辛苦啦。誒噴口水添，sorry。睇唔到啊！跟住咧蹬完之後，我一落車，行李你哋行李我都攞唔到，跟住話咧，你幫我攞，我就即第一個衝落車先，跟住咧可以嘔喺街邊度。唔係係泥地嚟嘅，哦，佢係你啲種花嘅地方咧，我突然間踎咗度，跟住我嘔，跟住咧個隔離 friend 就話你好見完嘔之後跟住你就我一落車嗰下，我已經即刻去揾汽水機揾寶礦力係啊，俾你分流行事好過癮嘅係一個陪我嘔，有2個去咗揾汽水機，第3個陪唔係啊，好似我去揾，另外諗住幫你買碌水。係啊，咁跟住仲有一個係負責睇住嗰5件行李嘅，係啦，分行事我係負責嘔嘅。係啊，跟住咧，跟住個 friend 就喺度隔離，你拍會佢咁樣，跟住嘔完之後咧，佢話轉頭即係話其實我覺得你爭啲死嘅，跟住話你啲黑色嘅，跟住我話我唔知啊，我唔知嘔嗰啲，哇我好辛苦，跟住嘔完嗰次應該係最後一嘔啦，已經係 last dance 啦，已經係，好似係，跟住我就之後但好就之後係搭翻火車，係啦，穩定啲嘅，跟住我就自己一個咧。嘔完嗰轉，即係你哋又俾佢寶礦力我飲灌咗少少啦，舒服啲。跟住我就你哋就喺某個位坐低咗，然後我就話我打橫，因為你咁啱係打橫坐啦嗰架車。係啊，咁我去咗前邊咧係即係真係順住，順翻架車順係啦，咁方向我就自己走嘅，咗佢，聽住嗰個咁樣。跟住咧瞓醒喺嗰個車度搭咗個幾2個鐘，好似瞓醒落車冇事了。嚇跟住翻紅本。唔係，跟住就去福岡咯嘛，跟住就唔係先去紅本，再轉去福岡。係啦咁我哋翻到福岡嗰一日咧，其實我哋好似我落咗禁令話叫我唔好俾我飲酒。嗰日我哋就算飲都好似係飲得好少嘅，因為大家好飲一杯辛苦啦。因為其實基本上之前嗰幾日我哋係不停就係走同埋走。嗰日係真係特別誇張，我想講真係咁你要清酒冇計㗎，清酒咯。清酒，哇，係啦，嗰次就係俾啲即係成或者好少飲酒，但係有一日突然間要飲好撚多好多酒嘅好多酒嘅時候嘅話咧，其實有幾個方法可以輕鬆舒緩少少嘅。有可樂咯。呢個你啫，其他人唔係噶嘛， OK，咁冇偏方噶嘛。 OK，即係有講過話，我當你即係其實你本身係唔飲酒，跟住突然之間飲嘅話咧，好多時啲人就話，可能你飲咗2罐，跟住因為你譬如好似呢啲7%、9%，對於本身唔係成日飲酒嗰啲人嚟講，其實頂唔順嘅話咧，你飲咗譬如可能飲咗500ml，你就飲咗1罐500ml頂唔順嘅話，又即刻兌翻1公升水落去兌翻啲酒啊嘛。即係美金同港紙。係啦，係啊，暖水咯，兌一兌都好啲嘅。咁講完我一係就咩啊？唔係你繼續講埋先。一係咪唔最好就真係唔好空肚飲酒啊！真係唔好。食咗嘢先飲，係會好啲大家理性飲酒啦。但係我哋都係唔理性。咁講完我日本之旅，你又講翻一單咧？我其中一單，因為我本身我自己飲酒咧，好多時我去到差唔多到訂嘅話咧，我多數都會收手嘅。但係如果出去同 friend 或者同你哋飲嘅，有陣時我係冇收手嘅。feel到啊？跟住feel 到啊，咁咪得啦。啊嗰次就係同我 friend 去，另外個 friend
間巴入邊度飲，因為佢做 bartender 嘅。咁我哋兩條友入去飲，咁本身已經飲緊普通 cocktail 啦。咁跟住之後佢就久唔久到啲 shot 過嚟啦，好朋友咯，好朋友咯。好朋友。跟住咧，咁跟住飲我記得嗰日咧都晏㗎啦，10點零鐘過去飲，跟住之後我係本身坐另外嗰邊嘅，但係因為我個 friend 就喺吧台嗰邊度做，係咁我係飲咗第一輪，飲咗好似我同我 friend 每人飲咗一杯 cocktail 就搬咗過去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咪開始嗌咯，飲咩啊？是但啦，你話事啦。跟住之後就開始倒 cocktail 啦，跟住可能飲咗2杯 cocktail 就一杯 shot 咁樣樣咯。就完咗啦。唔係，梗係未啦，飲到嗰日飲到2點幾嘅，喂，時間唔係重點，幾多個量先係重點。最後埋單應該每人飲咗6至7杯 shot。哇，咁你個 friend 又唔公道四喎，啲 shot 佢自己拎過嚟又收翻你錢，好唔公道喎。冇嘅嗰啲放心。跟住 cocktail 應該每人飲咗4-5杯左右啦，因為去到後期好多時都係我同我 friend 1杯2粉嘅，因為想飲多啲，即係特登試下譬如好似 gin 咁樣樣啦，嗰陣時啱啱嗰陣時仲係白蘭樹下係啱啱新出冇幾耐，唔係成日度度有得賣嗰陣時，咁佢咁啱嗰度有，咁佢就直接整咗杯 gin tonic 俾我哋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隔咗一陣飲完啦，跟住佢話啊，其實我幾中意飲 Long Island 嘅，跟住我個 friend 話我沖 Long Island 都有一手嘅喎，但我哋嗰陣時已經係真係飲到最尾嗰陣時嚟㗎啦，即係你最後一杯最後一殺機啦。係 Long Island 做必殺技，真係必殺技嚟㗎，大佬，佢仲要係重手嗰只嚟㗎，你下次我沖另一隻 Long Island 俾你咯。全部要 double 嘅。唔係，係嗰陣屋企冇 vodka，得支夢之藍，一杯係咁少嘅啫，成杯就冇晒其他味啦。本身夢之林都係太長咯，好坑啊！佢嗰支，哇！跟住好似冇唔夠 vodka 我屋企，跟住就自己倒少少落去。跟住哇，就算有可樂，因為你本身 vodka 冇味啊嘛，你用一個冇味有味嘢嚟代替個冇味嘅嘢，但係你夢之藍嗰種係有味係好濃嗰只嚟㗎嘛。佢仲甚至係長嗱嗰隻係你知有可樂㗎啦，佢任何一 shot 都冇晒味咯，即係連 whisky 有。梗係啦，即係你唔要飲一杯嚟㗎？你而家有 Long Island 咩？定你有夢之藍？有夢之藍。唔使啦，有心啊！唔係啊，你因為你夢之藍本身就已經夠濃味啦，你其他相對冇咁濃啊嘛。係。咁你夢之藍一梳仔一定搶晒其他啲味啊！太你連可誇張樂嗰陣味都冇。唔係咁講埋嗰次就係最尾收尾係飲 Long Island 啦。咁跟住之後飲完，我個人出門口嗰一刻，我其實都已經要挨住埲牆落去㗎啦。即係你係嗰啲Michael Jackson 類㗎啦，已經係。係啦。OK 真係完全冇力，跟住落咗去洗手間，去完洗手間之後就走人啦。咁佢嗰陣時喺中上環嘅，咁嗰度係皇后大道中啊，係咪啊？對住即係得老蘭落去得幾粒街，對住嗰條，跟住嗰度有間老麥噶嘛，地牢嘅。我知北大街嗰邊啊，北大街再隔離。我知。戲院你再隔離嗰度嗰間老麥，跟住落去地牢，跟住我覺得嗰條樓梯係我史上最難行嗰條樓梯。即係有咩係咪 Outlast 嗰啲無限係咪 Outlast Silent Hill 無限延長嗰啲樓梯？係啊，一路跟住然之後咧，嗰一步咧挨住啦，跟住之後左腳遞起身，好似唔知點樣遞唔到啦，遞唔到，跟住然之後落完去啦，佢話不如食少少嘢啦，好肚餓，買咗個豬油蛋漢堡食，即刻咬完再行翻上去，跟住車完呢邊之後就車呢邊，跟住跟住幾經辛苦上到去啦。其實我發現咧飲醉酒最辛苦咧都唔係行翻，即係行去搭車嗰段路啊。係點啊？搭的士過程係啦，呢個你多謝你講完未？你拍你可以可以講埋多少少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咁搭的士啊，你知哇，個個都香港腳發作，係咁一係重搭加速到最尾，跟住然之後一夜重搭，係啊，跟住
一定係咁錯，係咁錯。跟住之後翻到屋企，好似3點零4點我就開始劏啦，劏咗2個幾鐘頭。係我最尾嗰個1個鐘頭淨係劏黃膽水啫。咁你知劏黃膽水，佢即係代表你已經嘔到最盡㗎啦。等陣先，會有人嚟，唔好意思。好，之後唔係唔好意思，有個突發狀況，啱 HAT 摩送貨，sorry。係啊，但係佢都係送走嘅。係唔好講咁多，係啊。係可以繼續。咁跟住之後嗰日就係，因為你嘔到最盡一定係嘔黃膽水㗎嘛。跟住之後咪即刻係咁灌水灌翻落去咯。喂，多咗嘅。OK，五餅二魚啊嘛，越飲越多啊嘛啲酒。OK。跟住之後第二日，即係唔係都唔係第二日，嗰一日朝頭早，嗰好似禮拜日嚟嘅。跟住我老豆就話：你咁渣就唔好飲咁多酒啦。跟住之後我就同我老豆講翻我嗰日飲咗啲乜嘢就算啦，你嘔係好正常。整到正路嘅。大佬啊，你真係飲到咁多，跟住然之後到最尾係一杯 Long Island 入肚你唔揈唔湯都已經真係好勁噶啦。你都知 Long Island 本身都係濃度都係屬於最高個 type 嚟噶嘛。即係必殺啦，定係係一擊必殺。Rider Kick 嚟㗎啦，已經係冇錯。你頭先講起嗰個的士的士咧，講起我其實咧，我人生第一次真係飲醉啦，係喺某個 friend 屋企嘅。跟住咧嗰次我唔知你喺咪度，好似喺度嘅。跟住咧嗰日係打牌啦，跟住夜晚食炸雞嘅。跟住咧嗰日原來你係追㗎啦。唔係第一次醉，哦，成件事係其實醉冇乜問題嘅，係嗰個經歷係有啲幾特別嘅。跟住咧食我唔知勁啲人一盒雞黐線啊，一盒雞仲要嗌啲小食嗰扎嘢㗎嘛。哇！跟住食到哇好滯，跟住咧就突然間話，喂，等陣先，你講翻我哋嗰日係飲咗幾多酒先？好似2支半啊，好似4個人，跟住第一個鐘係即刻清咗一支whisky 噶嘛，定白蘭地噶嘛。VSOP 嚟啫。係總之係總之係飲大酒冇細酒。係啊，全部都係大酒嚟嘅。跟住咧OK 啦，第一支冇事，跟住第二支又好快飲晒啦。我有買冰，特登話可以加冰落去飲嘅。咁跟住咧就已經飲完第一支半，已經有第一個人已經收咗皮，瞓咗喺房噶啦。仲有車力巨人嗰次嘅。車力巨人好似爭係第一支，好似頭一。好似係咁上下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呢個完全係爆啲 friend 飲醉酒冇講名㗎，冇講名㗎，叫咩車力巨人咁樣啦。跟住就我飲完好似兩支定2支半，當2支啦，唔好。跟住飲完之後覺得，喂，唔係我聽日要翻工喎，嗰陣已經1點啦。跟住我就落去就 call 的士啦。咁你住附近就冇乜所謂，好似你陪我落去嘅。我陪你，我等埋你上車先走嘅。跟住去到好似上咗，我唔講去邊啦。總之佢上咗車5分鐘之後就去到差唔多5分鐘咪整到咪去到觀塘度。係啦，嗰頭。我費事講個地址啦。咁跟住咧，佢觀塘啊，跟住開始嚟，因為架車咧啲司機嗰陣1點幾就蹬㗎啦嘛，開始。係啊，唔係蹬嘅原因，其中一個原因係因為本身觀塘道啲路比較爛。係啦，同埋你夜晚嘅觀塘仲要係星期日咧，都冇乜車㗎嘛，係啦，蹬到行啦。咁我話東九龍去到西九龍啦，哇！跟住去翻到就嚟屋企附近啦，佢突然間又蹬啦，哇！我就頂唔順啦，我咁噴咗出嚟，仲係你噴咗落架車度。首先我有個攬住個背囊喺度嘅，係。跟住咧嗰陣你食炸雞好油噶嘛，跟住黃色嘅所有嘢，跟住落咗個嗰個咩啊個背囊度先，跟住有一啲你就噴咗落個車入邊，跟住我好辛苦啦，跟住咧就落車啦，跟住突然間司機就突然間向後咁入喺前面，喂唔知幾多錢，好似唔知1嚿水啦，跟住佢話跟住我俾佢啦，跟住佢話哇你嘔到咁，係啊，跟住我記得係大家，嗱呢個係有印象，係啊唔好意思啊，跟住我問咁點處理啊？佢話你擺低少少清潔費啦，跟住我問幾多，跟住佢話3嚿啦，跟住咁啱我真係身上有3嚿水，撳完之後俾我即刻攬住個袋跳車。3嚿水清潔費算平喎，好似聽聞係5嚿水喎，多數都。我唔知啊，可能你唔係嘔得好勁，3嚿水人情費啩。係啊，但係我個袋係即刻報銷咗，因為太多油啦，洗唔甩，我成個袋抌落去洗啊，我件衫又抌啊，跟住對鞋都要抌啊。我嘗試過洗嘅，洗完之後咧，因為係白鞋嚟嘅，
洗完佢，我係洗走咗嗰陣油，但係有少少黃色仲喺上邊。跟住隔咗一兩個禮拜，我都抌晒啲背囊同個鞋啊！嗰次係我第一次飲醉嘅。你咪仲有次翻到嚟，咪就係嗰次你跑完，唔係我哋個 friend 跑步，你噴完水，跟住翻到嚟你喺廁所嘔嘛？係啊，跟住你第二朝你嗰個係第二次嚟嘅咯。第二次，跟住你哋又喺度啊嘛，跟住第二日過咗嚟我呢邊噶嘛。係咩？好似係。係啊，跟住我聲都沙埋噶嘛，嗰次係。嗰次大佬啊，佢哋傻噶，兩條友個零鐘就已經飲咗一支大酒，跟住 Black Label 唔係 Black Label 又 VSOP 嚟噶。咩啊？係咩？係我唔記得啦，其實。白蘭地。跟住咧，跟住你講埋我個。跟住一個鐘頭飲完一支之後，開第二支。講翻個 situation 先，嗰日係平安夜嚟嘅。平安夜。跟住咧，我哋9點鐘落到去，跟住飲完，咦10點，跟住話喂，飲多支咯10點啫喎。跟住因為我喺前面掉緊標，跟住突然間聽到你哋嗌到住，我即刻望喺後邊話嚇。嗱，你又衰啊！你又唔過嚟撳住我哋。撳唔到噶，我哋朋友撳唔到噶。係 OK。跟住但係嗰日埋單我嗰日自此之後我就冇話，我就唔係啊，因為其實即係都係嗰句啦，你落酒吧開大酒，不嬲都係貴噶啦。跟住我哋嗰次之後，我哋兩個從此立定啊，以後唔再喺酒吧嗌大酒，要飲大酒嚟我屋企或者去佢屋企。唔係因為你喺酒吧度嗌一定係貴仲。要係嗰日係大日子啊嘛。我哋係收正價嘅，我哋冇特別價嘅。OK，咁但係總之係咁樣啦。跟住嗰日翻到嚟就係，我記得我係跟住剩低個半支，好似我哋唔知之後嗰一日上埋嚟飲埋佢嘅。我冇咁快，我定係再第二日我一隔一個禮拜定唔會俾你飲，我第二日我一定唔會俾自己飲嘅，太好似成個沙埋。過多一個禮拜就飲埋嗰半支佢嘅。係啊，跟住我記得嗰日翻到嚟咧，我記得我所有印象咧，我其實未斷片嘅，我一直翻到嚟屋企嗰刻都未斷片。你好似係話之後有。誒，聽埋我講先，呢個就係重點啦，就係我翻嚟嗰段咧，我係行得極快嘅，我記得我係加速咁行嘅，但係咧我係冇意識要加速，我純粹係自己無啦啦步伐勁輕盈，行得勁快啦，跟住後邊有個 friend 追住我嘅，我記得係嗰日係。我記得你水人嚟過嚟啊嘛，你買單，對面海過嚟啊嘛。係啊，特登問佢喂，你哋會飲幾耐㗎？跟住佢話佢嚟咗半個鐘，我哋就收咗皮啦。係啊，佢話跟住我話佢問我，跟住佢話佢哋會幾耐？跟住我即刻問佢喂，你哋會幾耐飲幾耐？佢話我係平時都飲到可能2-3點咁上下啦。嗰陣未上頭噶嘛，未，跟住去過到嚟你哋就開始上頭，跟住之後就埋單。係啊，跟住我就記得我講句，哇咁貴，係啊，千幾蚊喎，跟住就算啦，咁埋呢單。一支800蚊係咁噶啦，不嬲都話。係呢個你開大酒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呢個就後話啦，或者唔講，冇乜。我覺得冇乜，但係跟住最好笑嘅係我哋之後有再揾翻呢個朋友話喂落去飲，跟住佢就即刻問我你真係會坐好耐，但係其實之後都冇過嚟嘅。有陰型 PhD 就係咁樣嚟。PhD 啊，PhD 高清啦。OK，咁跟住講翻先，咁跟住咧，我翻到嚟屋企嗰下都未斷片嘅，跟住咧，喂你嗰杯咁滿，喂我嗰杯咁滿，你嗰杯係冇嘅喎，你倒我，跟住咧嗰日翻到嚟咧，我最大問題係咧，我係個人有啲潔癖嘅，即係無論我點樣醉都好，我一定要沖個涼先瞓覺嘅。哇！一開水，我記得我最後嗰個記憶就係開水嗰下咯。你好似有同我講，一開水你個口都開水咯。我唔知嗱，嗰次我第二朝先發覺嘅，我發覺我洗手盆係冇我浴室嗰個去水位，都係一堆食物殘渣。跟住我第二朝一起身，咁即係你有酸酸地㗎啦，知？一定啊！我問到屋企咁酸，我以為係咩事？我以為我周圍揾啦，我冇啦，我唔會第一樣嘢就揾廁所嘅，我揾下我係咪嘔到周圍都係冇啊！入到廁所，oh shit！咁跟住我就即刻嗰日就喺度洗廁所，跟住你哋隔咗陣就嚟啦。好似係。係啦，跟住我講埋另一樣嘢咧，早排嘅我咧自己喺屋企，諗住仲有咁多 vodka 係大樽嗰啲嚟 vodka，咁我自己飲食飯啦，咁自己屋企食飯，跟住我想清咗個櫃佢啊，我想即係擺得太耐，我唔係好想去開擺啦，跟住我酒都冇乜所謂，冇乜期限嘅。我喺
斷但係捨離。但係我就覺得酒應該要盡快飲，越盡快飲越好係啦，跟嘅。住我就自己飲咯好多，跟住咧我已經可以進化到咧，我斷片嘅時候咧，我係會將屋企打掃乾淨嘅。我嗰日我嗱嗰日咧，我喂，你可以開創個新職業，你做嗰啲你出走我出力咁樣，你係啊係咯黐線，真係你黐線，我唔知啊。跟住咧，我就係記得我嗰日12點，我記得12點沖涼嘅。跟住咧，跟住我突然間轉個頭啊，3點擲醒咗，我喺度睇，我喺度做緊咩？跟住我係個頭仲濕喎，跟住望一望，咦換咗衫噶咯喎，跟住何啖氣出嚟，刷咗牙噶喎，跟住我真係睇屋企一嚿塵都冇喎，跟住咧我就去，我以為自己冇沖涼，純粹換咗衫啦，跟住咧咁你其實你聞個身冇乜，我好奇怪嗰日咧聞個身其實未必有味噶，係啊，但我口多數好勁味咯。我聞埋隻腳。咦隻腳有梘液味喎，即係我沖咗涼啦，因為我係沖涼一定要捽腳嗰啲。哇OK， 沖咗涼喎，跟住真係睇啊有冇呢樣嘅嘢，抌咗垃圾啦，拖咗地啦，洗咗廁所啦，跟住仲有咩啊？沖咗涼啊，基本啦，跟住 MC 女融入家中，咁跟住我就哇，點解我突然間斷片？我嘅而家嘅斷片嘅程度係去做家務，呢個係最新嘅經歷嚟嘅。你突然間咁樣講話，冇事。劏落去，即係喺屋企劏嗰啲咧。啊有次我同我 friend 兩條友食完飯，跟住之後就上去屋企飲。咁我久唔久都會上去佢屋企飲酒嘅兩條友，跟住佢又係得啲大酒啊嗰啲噶嘛。嗰日我買啲又係類似呢啲咁嘅樣倒落嚟，跟住之後再溝，因為佢嗰日話佢唔想飲啤酒，啊就話想飲翻啲大酒，跟住我咪買呢啲倒完落去就倒啲大酒落去溝咯。咁咧，唔係我嗰日好似喺屋企食完飯啊，唔係同佢食飯，喺屋企食完飯之後落去屋企飲酒，咁跟住買完啦飲啦，跟住可以飲到又係2點零咁上下啦，兩條都飲咗好多啊，跟住到頂啊兩條友，跟住然之後突然間我個 friend 話我唔得頂唔順，即刻入廁所嘔，跟住之後我下一個我都頂唔順，我就入咗洗手盆嘔，跟住兩條友就係、佢咧就喺呢度嘔，我喺度嘔，跟住佢嘔完之後就係咁喺度鬧，喂你唔好嘔落去，等間塞咗啊！佢話得啦，我幫你通翻啦，我又咪唔識通，跟住係咁嘔啊！跟住之後咧，佢真係塞咗。 OK，佢好彩有嗰啲廁所幫我幫你即係最住通。醉住通，即刻實啦。跟住然之後第二日同我講，佢話都嗌你唔好嘔嗰度噶啦，唔好好痛啊嘛，係好痛啊嘛，哥哥。跟住之後佢話我朝頭早嗰度見到有嚿雞啊，佢話有個雞肉，哇！太核突啦呢個，呢個搞唔掂，太核突啦呢個 sorry，太核突啦。咁你仲有冇其他更加多嘅經歷咧？飲醉酒。如果你講的士咧，其實仲有一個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咁得係啦。咁跟住之後講的士又係都係去翻嗰間巴嘅經歷嚟嘅，係啊。但係就係另外個 friend，咁本身個 friend 咧就唔係話好飲得酒嘅。有次即係以前中學唔係好唔係中學。之後讀緊 high dip 嗰陣時，跟住然之後我哋成班 friend 一齊出嚟玩，中學同學嚟嘅，咁就玩大話骰啦。跟住嗰陣時係仲係飲緊 Budweiser 嚟嘅，即係飲咩酒其實唔係重點，重點係佢唔飲得酒。跟住然之後佢又無啦啦開大話骰，然之後話劈全家喎，一支劈全家。跟住咧，飲完之後就成晚瞓咗喺度。第一支細嗰隻啫喎，跟住呢個故事其實唔係我想講嗰樣嘢，只不過咁啱係都係同一條友發生嘅呢件事。咁跟住咧嗰次同佢去翻我哋平時去開嗰間酒吧度飲酒嘅時候咧，咁嗰日好似唔係飲到好晏嘅，飲到1:02左右啦。咁我係同一架的士翻，同啊仲有另外一個 friend 嘅，咁咧我哋一齊飛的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其實佢去到佢屋企附近有個紅綠燈，其實嗰個紅綠燈到佢落車嗰個點咧，我諗半分鐘都冇，即係得一個路口仔嘅啫。跟住之後咧，
已經收咗皮啦。我 feel 到佢其實成程車已經係唔舒服嗰只嚟㗎啦，啊，即係上湯㗎應該。跟住之後一去到個紅綠燈，一戳嗰一下，開窗，跟住咁嘔。好彩佢冇嘔到個車身啫，佢就咁一嘢就噴落地下度唔。係，但係如果嘔嗱，題外話，你嘔到車身揾水沖得走噶嘛？佢都係會收你清潔費㗎。屌，你自己買啲水沖咪得咯。你話你唔好走住，你照跳標，我買啲水出嚟得唔得？的士有咁好就咩啦？都真，咁好服務嘅咩？都真，都真。佢都係要屈你清潔費啫嘛。OK，好彩佢冇嘔落個車身度，就咁一嘢劏咗出去。跟住之後好似唔知過一兩日，我見到跟住佢話，佢話如果冇停到嗰個紅綠燈呢，我應該就係落車嗰一刻嘔嘅。我揸 GTR 我使炒。係啊，跟住之後佢就話，但係呢，我一見到佢一停嗰個紅綠燈，我就知我收眼皮啦。因為佢幾次都係咁噶。OK，有一次呢，就係一落車一出門口，佢又即刻嘔落隻鳩脷度。即係啲疏欄度啦。即係平時你喺馬路度見到去雨水嗰啲，一去到佢就即刻嘔咗，因為啱啱好就喺正嗰個位度嘔落去嘅。跟住之後跟住佢而家都已經少飲咗噶啦，即係冇同我哋一齊飲，因為佢近期中意咗玩其他嘢，即係冇同我哋飲酒。OK，但係佢係唔飲得嗰啲嚟嘅。發覺唔飲得先最中意飲。係唔係？只要佢個人貪玩。係啦，然後其他人本身我哋飲開酒嗰堆人嘅話呢，一見到呢啲一玩呢，佢就會係俾人玩嘅。俾人玩嗰個嚟嘅，集中地係玩佢咯。OK，所以大家理性飲酒啦，唔好即係可以嘅話唔好追酒飲啊，只可以咁講。但係我覺得呢樣嘢係有啲難嘅，唔追酒飲。即係經係要講嘅，係你做唔到另一回事。以我眼睇咁多個，都包括自己，冇乜可能。算啦，呢個因為你去到最尾嘅時候呢，尤其是你飲到揈揈地啊，去到你就會唔知臨自己界點，跟住然之後有人同你一齊話玩啊、飲啊、飲咯、飲玩，兩條友玩大話式，可能佢開人一我都照劈啊！ OK，好啦，咁我哋今日飲酒嘅經歷，我哋睇下之後仲會唔會應有其他？該仲有啲噶啦。點會冇可能冇咯？我哋成日都會咁樣飲酒，我戒嘅啦。冇戒啦，戒酒冇益啊！ OK，好啦，咁啊之後再傾啦，再睇下有啲咩得意嘅話題，再同大家分享下、傾下啦。嘅。好，拜，再見。完。